我哋今日嚟到 V City 呢一度，搭永東巴士去中山啊！我哋平時咧就喺呢個位搭 B9 去蓮塘，我都第一次搭永東巴士咋。我哋而家喺度等緊車。喺呢個商場嘅永東售票站，一行出嚟就係永東巴士站啦，都好方便喎。我哋成功上咗車，Judy 啊，我哋影住佢先。頭先 Judy 送我哋車啊，前面嗰個就係佢啦。我哋喺呢邊睇影唔影到佢先？見唔到啊？開車好準時啊！7:55。而家我哋去邊啊？呢個口岸啊？我唔知啊。深圳灣口岸，車大你出走人。我哋頭先就係呢個位上車㗎啦。我哋嚟到深圳灣口岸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喺10號沿住呢度10號，佢呢邊單數，嗰邊係雙數。咁沿住呢度咧揾個10號。呢邊單數，另外一邊係雙數咯。喺度遇到你嘅？做咩？等人啊我上車啊，今日啊。不過我哋架車咧就頭先個職員咧就話俾我哋聽，泊咗喺呢度。係呢架車佛山嘅，千祈唔好上錯車喎。好。我哋中山嗰架車咧就泊咗喺後面，呢度咧都好多職員咧。中山。我哋啲車咧就擺咗喺呢度，咁咧記住帶啲索帶嚟綁住架車啊！個司機話咧就叫我哋綁住啲車。呢啲係司機。好，我哋上去揾我哋嘅隊員先。阿天話5分鐘，5分鐘。我哋10:04就嚟到沙溪站啦。咪係咯，阿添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卸咗架車，準備出發。而家10:17，我哋嚟到中山啊！今日係星期6，啱啱打完風啊，華交沙。頭先咧去單車鋪好想買比力奇，點不知冇喎。而家睇翻轉頭，佢揸頭先我哋落車嗰度沙溪站。
景啊！左手邊。4個 A 啊 ，A 級啊，4A 級啊，旅遊景區。我去打張卡先。好。紅博城國家4A 級旅遊景區啊，嚟到都要參觀下啦。我哋要過對面。好，過得。我哋嚟到呢個第一個景點啊！可能拍戲會搭晒燈喺度，係嘛？打晒燈拍戲啊！今日可能。邊個幫我影緊相㗎？有冇人幫我影緊相㗎？東城紅木文化體驗館。我哋咧坐咗入呢間鋪頭飲嘢，等阿 Matt 啦。阿 Matt 咧而家 call 車過緊嚟，跟住我哋咧就會一齊咧搭由呢度踩10公里左右咧，就去渡頭搭船啊！我哋而家去揾阿 Matt 啊！喺呢度啊，來太路。而家11點43分，我哋齊人啦！而家踩去渡頭。右邊係啲稻田喎，啲稻田嗰啲味啊，喺橋底啊，涼浸浸啊！你啱啱過對面啊！落唔到去啊！落唔到去。落到去，跟住。sorry。前面有路口落啊！前面有路口落係咪啊？
1點半啦，諗住想食嘢啊，見到間寫字蒲先，點不知佢話已經賣晒，冇得食。呢個咪就係自由行嘅好處咯。而家唱 K 啊！大家都等搭船。問下佢個島有冇飯食啊？有幾個腸蛋麵都好啊！你有冇中午食飯啊？有冇話幾點翻嚟啊？最後嗰班8點8點夜晚翻。呢度幾耐有一班船？哦，1個鐘一班。幾多錢啊？我哋咁樣影住啲大鄉里着呢個救生衣先，咁樣。幾時？唔係啊，再笠嗰個橙色嗰個頸高雄嗎？再笠係。咁我自己上船。好。哇！呢件嘢真係點就拉呢個。嗰隻唔識搞喎，咁啱啦，跟住扣咯，溝唔到嘅我。扣到㗎。反轉，反轉係反一隻。呢條冇用喎，真係。上嚟行先。哦。好，我哋上船啦！而家係1點41分，架船係1點45分開船。啲人對自己嘅歌喉好有信心。我哋而家要搭渡河嘅船啦。Hello。上船啦！我哋上船啦！係啊，4點、5點、6點都有啊。好 ，OK。船啦，呢個船程大約5分鐘㗎咋，1個鐘先得1班。落船啦！上船啦，唔係落船。上船啦！係啊！好感動啊！晒啊，晒！我哋要還翻件救生衣俾人啊！我哋上船咧要着救生衣啊，幾安全。新中渡口，我哋要睇時間啊，因為係1個鐘頭1班嘅。